我哋嘅點問咯。嗱，今日咧就仍然係阿 Keith 同阿 KK 啊。但係今日我哋咧唔好講佢事業先，講下佢個人先。希望佢個人咧答得都係咁流利。嗱，首先我想問一個問題啊，Keith，即係咧我啊見你都有影相嘅，但係你哋啲攝影師啊或者啲藝術人係咪都中意比較挫啲，即係唔笑嘅？酷嘅係咪要咁樣噶？即係嗰啲45度啊，嗰啲係咪嗰啲咁咧？唔一定嘅，我啫。我見你大部分都係喎。我啫。啊，我曾經去嘗試去揾你嘅啲笑嘅相，有嘅，好稀有地有嘅。咁你有冇你腦海中有冇邊幅相你覺得係笑得影得嚟靚嘅咧？我笑得靚啊！即係你笑得你自己都滿意啦。報應該報。原來真係唔中意笑，不過我就揾到一幅啦。因為我中意笑，但唔中意我笑嘅樣啫。係啦，真係唔中意笑嘅樣俾人影到啦，當然更加。咁但係咧有幅相咧，我就覺得 very good 嘅。但係嗰幅相咧，我都要睇下可唔可以擺得出去 IG 度，因為經佢同意，就係一幅近來一幅係咪家庭相啊？就係你同即係成家人一齊，同埋阿女，同埋你老婆。同埋阿仔，大家睇唔到唔緊要。呢幅咧係我唯一第一次見阿 Keith 咧，係笑得真係好想笑嘅。咁呢幅相真係影得好好啊，真係好自然啊！我講你同阿仔啊，係咪？呢幅相滿唔滿意啊？我自己擺出嚟咁，自己覺得 OK 先放出嚟。嗱，有機會睇陣時，我問下批唔批啊？呢幅相係我見阿 Keith 係笑得最開心，真係最真，因為佢個仔咧。真係冇得頂啊！你同阿仔嘅關係就好正嘅喎，係咪啊？滴汗添，我覺得正到滴汗添。正到滴汗，點解用呢個形容詞滴汗嘅？講嚟聽下。無時無刻揾你咁就，仲唔滴汗啊？阿仔啊，同你真係前世姻緣嚟嘅喎，真係冇咗你咧，好似即係好似唔得咁啊！就嚟阿女都係噶啦。嗱，未知阿女因為 B B 嚟㗎，未知啊，大家未知佢 B B 個女嚇，B B 女就係會唔會咧？我未知道。咁啊，正話應該係嘅。啲人話女同阿爸爸係前世嘅姻緣嚟㗎嘛，咁啊睇下到時就知啦。好啦，咁啊講翻下其他嘢啦。嗱，我即係上一集都講緊咧，你好中意攝影啊，可唔可以用好中意、好熱愛啊？可以，可以。咁你點形容？或者中意咩比喻？你嘅熱愛程度咧？中意好中意熱愛呢啲字眼，有冇一個有比喻到你去到熱愛啲咩地步啊？如果應該咁講，如果呢個世界可以淨係用相片去同人溝通嘅話，唔需要用其他語言嘅話，我應該會就係用相片，其他我唔會用。即係唔會講嘢，係唔講嘢噶咯。電影都唔得咩？都得畫面咯，畫面嘅畫面咯，用畫面。即係你譬如另外用畫面溝通，係啊，去到呢個地步，係啊，嗱，不如我又試下用我嘅角度點樣睇你嘅熱愛程度啊？咁咧，我記得有一次就唔知邊個嘅孤獨美食家啊，點得？OK，咁有一次有一個釜山嘅國際電影節。咁啊，孤獨美食家就上咗去啦。咁幅相就出咗嚟嘅，咁啊一定認得佢，因為成日都擘大個口。哦，我而家好肚餓咁。你估下 Keith 嗰陣時見到啲乜嘢咧？你做咩笑啊？冇嘢。呢幅相咧，我係擺翻上去嘅。佢成個咧，佢成日睇，我唔知佢攞緊啲咩獎，我淨係見到佢拎住部相機。嗱，佢唔講咧，我都唔知道佢拎住部相機，嗰部係咪相機嚟？係係咩相機嚟㗎？蝦數啫嘛。你諗下一個人咧，中意到相機嘅地步咧，佢淨係即係如果難聽啲，一個裸女咧，如果佢拎住部相機，佢都會令我睇部相機，唔睇個裸女會唔會咧？應該會，未試過。即係我想形容佢就係熱愛到咁嘅地步。咁另外咧，今日咧冇得封煙啊，因為呢個即係雖然我哋呢邊 live 緊啊，但係出街就唔係啦。如果有機會咧，我應該叫你其一個合作者咧，就係一個 KOL 嘅我叫做一個叫KOL 嘅保姆啦。
咁有一次我記得好似同你去台灣拍一啲嘅好 juicy 嘅嘢啊，係好 juicy 係拍啲泳裝嘅，使咁講咁嗰次好似你好似好快嘅，嗰日一影完，跟住係咪跟住就好快要剪接啊，做所有啲嘢出嚟㗎啦？係啊，嗰日好快即日搞㗎。咁我記得嗰次係要成隊，即係你哋一隊 team 一齊做啦。咁嗰時咧翻嚟，因為成隊 team 我都識嘅。咁嗰時翻嚟嗰個 KOL 啊，個保姆就同我講。佢話終於知點解 Keith 咧，佢真係好中意攝影。我話係唔知佢中意咯，點解你咁講㗎？佢真係可以不眠不休，夜晚唔瞓覺都會不斷喺度執緊啲相啊！但係佢係唔眼瞓嘅，因為點啊？佢好 enjoy 緊去執緊啲相，所以一啲眼瞓感覺都冇。佢話我就知道佢有幾中意啦。你有冇試過中意到樣嘢咧，可以不眠不休咧？除咗打機，我覺得呢樣嘢就即係反映你真係幾熱愛呢個攝影。我熱愛到係戒咗打機嘅，係咪啊？真係㗎！你以前係打機嘅？我以前好中意打機。哇！即係因為呢個完全取締晒所有嘅。係。哇！好容易。我覺得有個例子好見㗎。例如？曾經有個家庭個仔吸毒，為咗佢戒毒品，就買咗部徠卡俾佢。之後就係玩影相，真係可以就戒得到。嗱，各位聽到啦嚇！如果有啲咩你嘅仔有乜不良嗜好啊，即管試下聯絡 Keith 有冇解決嘅問題。但係部徠卡都貴過你買毒品分鐘。喂，長線會唔會啊？長線毒品都唔平喎。係咪先？部徠卡都幾萬蚊。咁我又想問下啦，嗱，咁真係除咗攝影啊，你真係冇其他興趣咩？都有嘅，但係冇咁強烈咯。有嘅，會唔會同到攝影一個有少少關係㗎？咁睇電影一定有關係啦。睇電影同影像，電影係啟發你點樣去拍攝㗎喎。咁睇電影我係真係最高峰一日，我諗我係持續3套戲咁睇，連住落去睇嘅戲院。你吸收得切啊？吸收得到嘅。你吸收個畫面啫，你唔係要裏面嘅內容。同埋好多戲我都要睇2次嘅，都係。最大影響力個攝影係邊個導演？王家衛其中一個啦，一定係。跟住我見你啲相都有佢影子。唉，冇啊，冇太多。啲人唔明，啲人會唔明嘅。仲有邊個？有啲外國都有嘅，咁但係香港嘅話仲有，其實周星馳都會影響到我嘅。點解呢？周星馳同呢啲畫面有關係咩？因為佢有啲畫面令我知道有啲位係好落地俾人睇，會更加容易明白。舉個例嘅，我舉個例啊，聽眾未必明。你咁唔好用嘅詞唔知，咁虛無啊！大家識呢個周星馳，淨係知道佢嘅笑話㗎啫喎，或者佢啲無厘頭啦叫無厘頭，但係誇張得嚟好落地㗎嘛，佢哋啲畫面直接到係直接表達到總之係打個關鬥落樓梯，就真係打關鬥落樓梯㗎嘛。佢王家衛係直情係你諗下佢嘅幻想，睇下點樣落，即係完全係兩個方向嚟㗎，兩個方向嚟㗎嘛。咁周星馳其實佢係好。所以佢好天馬行空嘅諗法，嗰啲畫面，但係佢係實質，我個波飛緊喺天空，咪飛緊喺天空。但係王家衛係要幻想出嚟咁樣，要你係感受下個波，感受下喺邊個位置，係用語言話俾你聽，再加少少好朦朧嘅畫面，去幻想個風點樣吹。我第一次覺得你識形容一啲嘢啊，幾好，你有進步啊！講下自身嘢好似好啲啊。跟住，周星馳你係即係佢，我記得有啲畫面就係譬如我唔記得嗰套戲 exactly 係咩啦，茶餐廳咧又係，就係點解行運一條龍啊？點解你唔愛我啊？個扮溝女嗰個畫面，即係周星馳嗰啲畫面，好令我好記得。亦都會去如果我要影一啲好搞笑嘅嘢，係可以點樣去玩盡佢咧？
係啊，明白，又係喎，即係呢個係點樣攞攝影嘅啲角度咧？係啦，因為你要有好虛無嘅影嘅角度，同埋好實質要表達搞笑，好情緒，好開心咧咁講。嗰啲好做作嘅畫面係需要好唔一樣嘅個角度。估唔到咧，即係周星馳呢個文化咧，真係要探討。因為而家有啲學術真係要研究周星馳呢個佢哋嘅所有嘅，即係佢嘅拍攝電影啊嘅演繹手法，係真係有一套嘅另一套藝術嚟嘅。咁到今日攝影都有啊嚇。嗱咁如果我簡單啦，睇下你嘅 IG 啊裏面咧，我見你中意嘅嘢咧，有啲係我估唔到嘅，例如你中意 F1 嘅喎。係啊，中意賽車喎，你咁慢，即係我識你好慢嘅人，好慢咩慢先？生活都慢，講嘢又慢，食嘢唔知啊？啊，即係我有咁，咦？反而你中意 F1 嘅賽車，即係好快速、好即係速度嘅嘢喎？點解嘅？因為真係男仔就中意車。我係真係，如果未中意攝影之前咧，我幻想自己一個 F1 賽車手。幻想啫，幻想我有要求個老豆俾我去賽車噶，喂，俾我揾啲機會。Before Form 3之前，係啊，個老豆真係嗰陣時年少無知，唔知要幾多錢噶嘛，係咪？嗰度啊，你冇諗啊！你老豆嘅角度係錢啊，定係你條命仔先？我唔知啊。即係我覺得你又嗱諗多咗，老豆諗係我個隻寶貝仔，係咪一個仔係咪啊？唔係我家姐，唔係仔得個啦嘛。喂，梗係啦，仔就得一粒，玩個 F1，可能咪即係錢，可能係其次啦嚇，命仔緊要。可能係。嗰陣時幾多歲問呢個問題啊？我真係冇記到好細個。因為我見你而家都有留意嘅，即係你都有睇，因為近來新進有一個F1 嘅賽手啊，我唔識讀佢名。啱啱攞獎啊！我要睇翻先，咁我都有嗱，好後生嘅啫。咁同埋咧講我就唔係好識 F1 嘅，即係我都睇嘅啫。咁但係咧有個德國嘅車手叫做德國係睇下先，德國啊，突然間唔記得咗添，退咗役㗎啦。後尾仲話佢滑雪隻腳斷咗。哦舒密加。嗱。我講嘅即係題外話啦。點解我會講佢會中意賽車？其實我哋如果睇翻聽翻上一集咧，其實攝影啊，例如喺阿 Keith 對攝影嘅極致，其實玩 F1 都係一個極致，因為要快啊嘛。咁點解突然間會講舒密加咧？咁有一次呢個真人真事，有一次就係佢搭嗰陣時已經我唔知佢係咪仲係一個賽車手。咁啊佢去旅行就 call 的士，咁啊。帶晒全家去機場啦，好趕時間，超級趕。你知唔知件事啊？咁跟住個的士司機咁揸，咁佢話：不如咁啦，司機，你俾我揸啦，因為我好趕時間。跟住咧，當然啦，佢用賽車手嘅適當地用佢嗰部的士就運行咗好快就去到即係嗰個機場。嗰個的士機，哇！你第一次係俾我感覺可以發揮我部的士去到最高極限，因為嗰次即係舒密加就係用一個咁嘅方法，但係我唔知佢點揸，但係當時嘅的士司機係咁講。咁原來一個賽車手真係可以將嗰件物件，即係哪怕架車啦，當然嗰架只係一架普通的士啊，佢唔係有咩特別，即係 Formula One 係有啲特別嘅結構，佢冇，但係佢話能夠發揮到架車嘅極限。咁我相信啫，可能阿 Keith 都係盡量要去將你嘅攝影器材或者攝影嘅角度要發揮到極限。都係啊，都會嘅。不過因為 F1 好多學習位嘅，其實睇 F1。其實一個人嘅興趣咧，大約都會知道佢嘅 character 嘅。咁例如我都講過啦，藝術人嘅五感到嘅，例如佢眼睛嘅角度睇嘢啦。咁例如你中意品下茶咁啦，飲下咖啡咁啦，咁都係嗅覺啊，同嗰個味覺咧，咁其實都係你欣賞嘅嘢嚟嘅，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嘅，都係。我想問下咧，咁其實我哋之前都講好多關於爸爸嗰啲啦，即係有你爸爸做生意咁啊，有啲嘢影下相又關事，有啲嘢又問下爸爸，爸爸係主導係咪？可唔可以主導啊？因為佢主導係揾錢。
咁佢一個係屋企嘅支柱嚟嘅，揾錢支柱嚟嘅。其實爸爸或者媽媽對你嘅影響大唔大？嗱，媽媽就知道中意影相，收集一集啦。但爸爸對你影響大唔大？佢兩個都要對我影響好大嘅，各自都有。嗯，但係攝影方面有冇影響？爸爸影響我攝影方面真係最大，咪買第一部相機俾我咯。佢都自由俾你去。係啊，自由俾我咯，因為我好細個就佢哋兩個都知道呢個仔係 control 唔到嘅。哦，係啊。喂，咁而家你都成為爸爸啦，係你都有個好特別嘅仔啦。係啊。你係咪用翻同一個方法去教育佢㗎？唔可以話同一個方法，因為始終我爸爸係一個都係同我一樣嘅熱愛自己工作嘅人嚟嘅，係非常之熱愛。但係但係當然佢嘅職業好唔一樣啦，同我，佢始終都係一個啤工廠嘅老闆，其下邊有100幾200人等住佢養。我自己幾個 partner， 有陣時 one man band 咁一條友咁樣，冇話團隊，唔可以用一個團隊形容添，甚至乎有機會。我諗佢最大影響我係創業呢樣嘢。點解咁講？因為我由細到大佔住自己個爸爸係一個老細，所以我自己覺得我應該要做老細。都真係會有嘅喎，係啊，即係如果你話統計學都係真係嘅喎。咁當然啦，咁爹哋係喺我心目中係一個英雄嚟嘅。點解嘅？家庭英雄嚟咁講。你而家係咪都扮演緊？冇佢咁出色，應該咁講。我未知，未知仔做細，但係阿仔都係有啲你嘅基因嘅喎，都唔係咁易控制喎。咁一定啦，每個人嘅小朋友都係個父母嘅好同唔好嘅放大版啊，係咪？係啊。咁你用咩嘅態度方式去教佢㗎？我會用一個點講咧？我好似隨佢嘅方向去轉我嘅教育咧，咁講。我係好睇佢嘅反應而去決定我應該點樣同佢講嘢。又或者點樣去教佢一樣嘢。我冇一個好 exactly 一個話我要點樣教，我冇一個咁嘅方法。我會睇。可能我會諗我下一步應該可以同佢做啲咩活動咧，咁樣樣，而唔會話 fix 死我用翻上一套，即係話爸爸點樣對我或者冇。好睇佢，亦可以咁啊，咁我行一套咁樣咯。所以冇一個 fix 死。OK， 點解我會提到教育嘅問題咧？第一，今日嘅你咧，唔多唔少咧，都有啲家庭嘅影響嘅，唔多唔少啦。有係啦，咁你啊更加直情你自己道出嚟啦。例如爸爸英雄，爸爸創業，媽媽因為中意收集影相，可能你會即係耳濡目染，可能都幾得意喎。我有啲佢嘅放飛自我啦，我媽係放飛自我嘅。係啊，幾特別喎。係啦，咁唔多唔少，咁到今日又係一代，咁我想睇下一代點樣影響一代啦。咁好啦，我知你對家庭都好重視啦，咁事業啊更加啦。其實家庭事業呢個發展咧，你點樣平衡法，或者互相有冇咩影響咧？其實我都學習咗好多嘅需要，即係我都失敗過啦，婚姻失敗過啦。咁我更加知道有陣時。過往失敗反而係倒冇咗我見過當時，即係我細個點樣睇個家庭運作，倒冇咗而失敗咗嘅，係啦，因為我細個睇到即係我細個睇到係咩咧？爸爸工作，好努力工作，幾夜翻嚟都冇問題，冇問題，係啦，阿媽就主力喺屋企就搞掂我兩個僆仔，係啦，咁冇問題嘅，咁就屋企好和睦。好開心，冇乜嘢啊，咪就 copy 做方面落去啦。copy 啊，我唔得唔 work 喎，原來。跟住隔咗好耐啦，跟住去到而家個老婆啦。咁我當然未結識我老婆之前，已經有個清晰一樣嘢係，我要揾另一半嘅係大家
所做事啦、方向啦，都好近嘅。嗯大家嘅意念好近嘅，嗯你先可以行得到遠。嗯亦都係同埋個對家庭嘅目標感啊。嗯總之即係我同我老婆好快好清晰，大家見到個家庭繼續自己處理自己夢想、嗯自己事業，自由對屋企嘅教育係自由奔放嘅。咁大家嘅概念好一致，咁就喺埋一齊，嗯好清晰嘅。因為我同我老婆好快啊嘛，始終嗯，拍多3個月就結婚啦，係咪？哇，好快喎！好快，但係嗰時已經有定到呢個位㗎啦，即係定到大家好快 get 到，即係同頻共振嗰樣嘢，哦，好快 get 到大家一個咩類人、做事方式、想法，嗯，點樣對待屋企。咁真係因為失敗過先知道。其實好多嘢咁梗係啦，咁一定係享受個失敗先享受到個成功，或者係你咁點樣似享受失敗。OK，係啊，嗯因為係嘅，因為始終即係講廢話咁一樣，就係你知道咩叫唔開心，先珍惜咩叫開心。所以而家你哋對於家庭，因為你哋兩個都係自己事業啦，係啦，咁有2個寶貝啦，咁2個寶貝都唔簡單啦，因為好細，一個好細，一個就好活躍又好活躍。咁但係你哋有分工點去處，即係大家點樣分工個時間啊安排嘅？都有少少即係磨合期嘅，點都有嘅。即係大家都係第一次做，即係喺一個家庭做一個父母，係即係係始終唔好話個女先，唔好話工人先，淨係3楷嘢，都唔同嘢嚟㗎啦。係冇錯冇錯啱。你呢3楷嘢都要磨合。即係唔單止係點樣話其實我同我老婆補 exactly 好細緻劃分工，你幫佢做功課，我冇嘅，補細緻化呢啲咁嘅嘢嘅。咁我哋好清晰就見到問題咪要解決咯。邊個喺度咪邊個解決咯。即係冇話，好似我哋而家一般見到係阿媽就負責咩教書，或者負責煮飯，你就負責教阿仔乜乜乜咁冇嘅。冇嘅，咁再加上而家啲功課2個都做到㗎啦。啊，非常好。大家可以聽下啦，佢哋嗰種即係點樣去處理屋企啊個關係同埋個時間嘅安排。咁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我知道咧有樣嘢好特別嘅，即係我認識你。你對承諾呢樣嘢咧都幾重視㗎喎？點解我用承諾呢樣好重視咧？就講翻你個仔啊！我記得一次唔係一次啊，幾次啫。例如我約你傾一啲嘢，你喺新界住啊，新界住。例如我約你喺香港傾，你會出嚟同我傾嘅。但係你會話俾佢聽，其實我轉頭又要翻去新界，點解？因為我湊阿仔放學，因為我應承咗佢。又或者我應承咗今日要陪佢玩嘅，所以佢就算好遠去一笪地方，佢令我翻轉頭入翻去新界，就因為佢應承個仔，我今日要陪佢玩。但係記住陪佢玩啊！玩咩？你今日唔玩，我哋咪聽日先玩咯。但係佢好介，即係我覺得阿 Keith 咧對小朋友嘅承諾咧係好執重。咁呢個係咪事實嚟嘅咧？係嘅，咁因為始終。即係望住自己，因為我自己係過往好多試過好多，即係 overcommit， overcommit，變相就即係咯，承諾唔到嗰啲承諾啊，咁佢面對好多自己嘅一啲影響啦，即係無論生意又好，工作又好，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咁我就要知道一樣嘢好清晰，即係更加開始對住個仔又好，就一步一步要兌現承諾。即係無論係對自己又好，對佢又好，用呢個方式話俾佢知道，我應承咗你嘅嘢，我一定做到。即係阿仔，係對住阿仔，對住其他人都要咁樣做。因為呢個係就算阿仔可能有一刻，對佢。都有將來一定會有機會兌現唔到承諾嘅，但係我會起碼我有個籌碼話俾你聽，我同你兌現到，
我可以有籌碼教育佢。嗯，如果唔係我同佢都兌現唔到承諾嘅話，佢同人兌現唔到承諾，佢都話，佢都係咁啦。嗯，點解我唔可以啊？呢個係一個新教嘅方式。係啊，但係本身你自己其實對承諾，即係由我識佢開始啊，我唔知你以前點啦。咁當然亦都係失敗嘅個案啦，即係或者有啲即係唔係咁開心嘅個案就出現過啦。係咪嗰時開始之後，你反思而家對承諾係謹慎咗啊？係謹慎咗，謹慎咗好多。其實咩事令到你即係除咗婚姻啦，有邊件事你真係知道痛啊？原來自己 over commit 咗，或者我應承原來唔做，係有咁大影響嘅咧？好多，即係好多唔好一世樣儲儲埋埋去做，睇到成件事。即係尤其是做生意，好明顯就係你甩咗一個承諾，可能細，好乜影響好細，可能少少錢啦，或者一啲對個人可能對家有少少唔開心啦。但係呢少少即刻，你就睇到成盤生意就冧咗啦。其實呢啲細位就係會好容易去影響咗個成個人哋點樣睇你。甚至乎有一次我見到，即係有一個例如一個伯樂啦，佢一個係講緊年薪過億嗰啲，佢就係睇緊呢啲嘢嘅啫，呢啲細位嘅啫，佢唔會睇個作品靚唔靚，佢就係反而睇呢啲嘢嘅啫。你應承我有冇做？係啊，佢就係睇呢啲細位，你個人嘅嗰一刻個態度。睇態度，其他嘢佢唔睇嘅，其實就係睇態度嘅啫。呢個會唔會都係造就你今日有咁嘅成績咧？其中一個元素。你講我今日嘅成績，其實我都有啲慚愧。咁不至於差，係咪先？即係相比同以前講，係咪即係都真係有所不同？至少人哋會唔會俾多啲機會你？咁會嘅，呢個有嘅。除咗呢個特質之外，嚟承諾呢個承諾好明顯嘅，因為我睇住你死但非的啊，你都會翻去，就因為你應承咗阿仔。我咧以我識你啦，除咗承諾，因為我覺就因為阿仔反映到佢承諾幾咁。其實你都有啲特質嘅。點解你講嘢會比較慢，同埋要諗咧？係因為佢真係聽嘅。即係佢真係用心去聽下你講乜嘢，呢個其實係 keep 嘅特質。所以點解就係佢回應要諗咯，因為佢要消化下頭先你講嗰句咩先。同埋一嘢咧，其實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呢個變咗一個係自動啟航。其實佢有一種中意幫人嘅特質嘅。例如頭先即係我哋播完第一集啦，但係第二集之後。佢都會同我講其實你呢個 podcast 裏邊，你嘅目標想要啲咩㗎？或者咩嘢？其實佢問完之後，可能佢都想睇下佢身邊有冇啲嘢資源啊，或者乜嘢係啱咧，或者你可以去留意下咧。呢個亦都係佢嘅特質，唔係因為淨係我 podcast。其實好多時我見到有啲人問佢嘢，佢都會問多深一啲嘅。你其實要啲咩？或者你想要啲咩？點解佢要咁問咧？你記住，你問完咧就正如佢承諾，下一句我答咗，你會點先？原來佢真係想有啲資源共享係俾你嘅，呢個你認唔認同？都係嘅，都係。但係呢個係自動啟航，佢自己都唔知嘅，即係已經好習慣。有啲嘢咪大家分享下咯，乜係特質嚟嘅咩？不過已經成為一個習慣咧，你都唔知㗎。可能係，因為再加上有一段時間變化嘅，我覺得係。咁同埋我知道你講小朋友啦，因為你都重視對，因為身教好緊要啦。咁我知道其實你都有教小朋友攝影㗎，係嘛？係嘛？你係入學校教定？可以叫入學校教啦。幾大到啊啲小朋友？哇！最細嗰次小3、小2、小3，真係好細嘅啫。
佢拎住咩相機啊？定係拎手機啊？學校借啲 iPad 俾佢哋嘅咋。用 iPad 嘅。係啊。我想問下喺小朋友，你點樣帶入佢一個攝影嘅世界？我係好簡單，欣賞世界啦，簡單啲嚟講就係。點啊？周圍影下，呢幅靚啦，定點？係商業秘密嚟㗎，死都唔知喎。唔係嘅，其實好咩嘅，呢個係因為呢個其實呢個位其實係由我讀攝影阿 Sir 有一個開我其中一個影響啦，冇得竅啦。呢個影響到我而家對小朋友，我會第一下就講呢樣，即係會用一類似嘅嘢。佢嗰刻，因為嗰陣時嘅年代咧，我讀攝影嘅年代係啱啱開始多人接觸攝影、興攝影嘅年代，開始興啦。佢都係我哋係第一班開始多人讀攝影嘅第一班。係咪因為數碼相機定係咩？數碼相機開始平，係啦，應該係。係啊，開始成本平咗啲，但係都要成個大牛龜嗰啲嚟嘅嗰個年代。係啦，佢第一句說話就係香港好多學生同內地或者外國學生嘅分別喺邊度咧？香港唔會做呢樣嘢嘅，大多數學生。外國會咩咧？見到個光，佢會講：我呢個光好靚。OK， 我呢個光個折射喺個水杯度，呢個水影好靚。哦，香港冇乜嘅，好硬淨，我就要技術，但係缺乏嗰種感受美，所以我就會影響到我而家一對小朋友。我第一去諗就係，其實即係尤其是而家好多壓力啦，讀書壓力啦。好少可去，其實呢個動作係某程度上唔單止係停留欣賞眼前嘅嘢，某程度上係感受緊自己嘅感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嚟嘅。所以有啲學校揾我嘅原因，我一講我不如用Beautiful Life 做一個 topic 去行一個運作啦，咁樣佢哋都好願意用呢個主題去做。而我就會同佢哋講，呢部相機唔緊要噶，唔需要學任何技術住，欣賞下世界先。你覺得個天空靚咪影低佢咯？你覺得隔籬嗰同學靚咪影低佢咯？佢笑得靚咪影低佢咯？即係感覺係啦，感覺行先。係啊，feel 咗先。你冇 feel 唔會影到靚嘢噶嘛？咁但係我想問現時啦，香港嘅2、3年班其實出嚟嘅作品話係點樣嘅？都多數都係風景相嘅，佢哋都係。咁同學都會有嘅，只不過有陣時真係，只不過係可能我以前學校有部相機自己影咧，學校好 welcome 嘅。而家可能年代唔同啦，始終太方便咧，學校會比較冇咁 welcome 你突然間拎部相機影相，所以有少少限制佢哋影相嘅空間時間咧，咁講時間。所以就有用 iPad， 唔知邊 iPad 啦，唔知啦。係 iPad 啊！我有陣時如果教嗰啲，我用即用即棄嘅相機。都好喎，係用菲林嗰啲，都好喎。咁一來冇咁攻擊性嘅感覺啊，對比手機 iPad，佢哋比較舒服啲。係啊。因為好清晰件事，純粹由影相，仲要唔係即時放出街俾人睇咁。即時有睇到結果啦嘛，又唔會即時睇到結果，你之後先慢慢等結果啦。慢慢係啊，係你期待下個結果先啦，咁樣樣係啊，呢個幾好嘅期待，都係一個非常好嘅練習嚟。係啊，因為其實我有個都盡量試緊俾我個仔，就係褪後俾佢感受到個結果先。阿仔都係咁。係啊，你講係任何一樣嘢，任何一樣嘢，唔好咁快得到先，褪後得到嗰樣嘢，令佢有一個空時間期待嘅時間，為忍耐嘅時間，呢個又其實一個學習位，幾好，唔錯唔錯，因為即係我哋成日講香港，一個人有好多講好似特別香港啦，香港一個好快速，係。
乜都要快。呢個即食麵咧咁盛行咧，淨係即個即食文化，乜都要快，快見到結果，快乜嘢？所以突然間行翻轉頭先要叫人慢活咧。咁其實咧慢活咧又唔係真係要慢到好誇張，但係就好似你話齋，哪怕我等即影即有啦，已經係即影即有嚇。我等幅相出嚟嗰個咁少嘅片刻，而家可能有啲人都冇耐性。係啊，冇，因為有陣時對住學生，你要俾佢等咧，係一個好難嘅嘢嚟嘅，係咪啊？真係我。但係佢哋會學習到等嘅，即係點解我一定要佢哋等咧？其實好關於情緒，情緒學習呢樣嘢。因為好多人就好急促，尤其是學生好急促個結果，在乎個結果，係而認定自己係乜嘢人，同埋會比較會唔會啊？比較，但係等待就係嗰刻俾你感受自己感受嘅時間。同埋學習忍耐，其實有陣時好多嘢忍下，你會睇得更加多嘅嘢。一個好哲學性嘅問題，係一個好哲學嘅問題。咁而家你嚟教呢啲2、3年班，如果再大啲會又好唔同啦。其實我中學都用部，其實唔係即影即有，係即用即棄嘅，即係我仲要拎去晒相鋪晒完。嗰啲。係，佢哋會唔會又另一個？就係中學好開心嘅，其實開心嘅，但係個壓力會仲大咩？中學嗰啲，佢就話吓，真係啊！我用過嘅，有啲人我有用過嘅，有啲人我冇用過嘅，但係吓真係要咁玩啊？係啊，玩，等下幾好啊！咁出嚟嘅效果都係幾好嘅，同埋要俾佢識得喺36張相入邊揀一張相出嚟，應係最好嘅。係啊，係啊。每一次都係幾好啊！呢個都唔錯。咁大家不妨都可以聽下阿 Keith 咧，另一個喺從攝影嘅哲學咧，去點樣去理解小朋友，甚至可能係自己啊，係點樣可以好好用一個適當嘅等待嘅時間去鍛下自己。咁啊我哋講緊小朋友啦，講小家庭，講下你自己啊，你自己。點樣定義為之係你嘅真係好朋友啊？好朋友啊？朋友我都好多，但係我講真可以交心嘅朋友，你點樣定位啊？因為我知你識人都好多，因為至少嗱你做 event 啦，識好多啲。我真係有好多好朋友嘅，好多兄弟嘅。交心喎，有好多，唔好想拍住個膊頭，兄弟嗰啲。OK，有冇5個咧？10個都有。哇，咁好啊！有。OK，咁你點定位啊？你點定位佢真係呢個交心嘅朋友啊？交心朋友係會互相去傾訴，但係唔係齋數，而佢會有 what next？What next？因為一個真正嘅朋友係會引領去下一個 step。你呢班朋友咪都係藝術嘅？有藝術，有唔係藝術都有。有銀行家又有，打工嘅都有。打工係有老細有打工，有邊度有？係有冇諗過點解佢會係你好朋友啊？好多緣，好多。唔係因為係興趣都會有嘅，共同興趣。我哋成班兄弟都係共同興趣，一係就電影，一係影相嘅。係啊。點解會用朋友嘅定位問你咧？其實咧好簡單嘅喎，大家不妨呢個 formula 係一定差唔多，都冇乜點輸。你最能夠一刻我嚟講朋友嚇，唔好講咩太太嗰啲朋友裏邊。你即時諗到呢5個人，呢5個人你覺得係你最 close 喺你個生活圈最 close 咧？其實你嘅收入就係呢5個人嘅 average。係啊，啱嘛？不妨大家可以玩下呢個遊戲，係好多時都中噶啦。咁但係又諗翻第二個問題，諗翻我點樣問嘅問題咧？唔係因為我想知道阿 Keith 揾幾多錢。而係能夠交心嘅朋友，如果你問我，都問過好多朋友，哪怕我自己都問，
能夠即刻諗到，我答你好少諗到嘅，即係好多好少啊。一個咯，兩個，甚至有啲名都諗唔到。點解？點解啊？點解啊？點解？我唔知喎，我諗都諗到喎。首先問下自己點解？呢個點問就係咁嘅。問下點解你唔會係一個咁容易去交到心嘅人？啊哈！頭先佢講 What's next 都係嘅，即係如果我要信啫嘛，其實我揾個平安鐘都信到嘅，知唔知啊？揾個樹窿得㗎，學下王家衛咁咯，揾個樹窿你嗰跟住賣啲王家衛高級啊，揾樹窿啦，揾個樹窿咁賣。諗住咩有好多嗰啲NGO 都係㗎，你可以打嚟同佢傾訴一輪啲就得。但係呢個係咪你朋友咧？係咪？What's next 就係佢會真係想知你要乜，同埋真係會 stand by you， 即係會 support 你嘅。我想問呢5個，即係你唔知5個嘅，係咪成日見㗎？好得意㗎。一係咧連續見幾個禮拜，跟住停一停。可能唔係，因為冇因為連續幾個禮拜嘅，因為可能一個禮拜可能見3次，突然間喂又見你，喂有杯咖啡喂，一撞到人即刻，又唔係撞到係突然間喂得唔得啊？有杯咖啡啊？即係即條筋，即條筋即説出嚟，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好多兄弟都係咁。係咁可能見一個月，可能有幾個禮拜都係隔2日又見下，隔2日又見下，跟住可能頭幾個月又係又咁樣，即係輪住唔同嘅 friend 都係咁樣突然間。不過我又想講翻咧，第一咧有幾個嘅因由嘅。第一，男士同女士咧嗰啲交心咧係有啲唔同嘅，要大家即係正性別真係有啲唔同嘅，因為女士好容易變咗八婆啊。唔係男士都可以好八婆嘅，你明唔明啊？第一啦，即係性別係有啲唔同嘅。咁第二咧就係女人真係中意 gathering 嘅，我答你。但係咧，你問我啊，即係嗱，我講我自己交心嘅朋友咧，都係有啲類似你嘅模式，就係我哋唔係成日見嘅，但係抽起突然間好想，我真係好耐冇見，我想見呢個人，要傾下偈，或者突然間好似有種感覺，咦有啲唔妥，或者點咧？係時候去見下佢啦。係啦，類似咁，即係依個就係嗰個感應嚟嘅，即係咁。其實從朋友咧，都係一個反射你自己係咩人嚟嘅。咁啊，你自己反射下自己咩人啦。咁少少你都多兄弟啊，係嘛？OK。係。好啦，講到呢個問題啦，呢個問題我相信應該對有 Keith 好大嘅衝擊。我覺得佢應該答得，睇下佢答案係咪我諗下。問你啦，嗱，呢個世界上好多財富嘅，你對健康同理財嘅管理係點嘅？健康同理財管理係好差嘅。我暗地裏個盤都係寫係差，好差嘅。點解咧？喂，兩樣都好緊要喎。點講咧？我有一段時間係去 control 好啲嘅，跟住就 control 乜嘢好啲先？健康先啦，健康先係，健康會好啲。但係有段時間放屁咗一陣。呢個關乎於其實好多人都聽到，如果我個理由係實應該好多人都扮我，咁你應該要睇啦，要管理啦。因為我家族係一個好容易 cancer 嘅家族。around 平均60歲就走咗啦。我記得你會有講過啊。係，所以咧一個極端嘅，唔好煩啦，咁樣得個60幾年命，不如快快出去搏命啦，梗係同佢搏過，買重保險算啦。咦？你搏賠啊？就搏過買重保險咪得啦。有咩事保險搞掂我 OK。咁樣教個仔啊？唔係咁啊？咁我可以同你仔傾下保險啊。講下笑，跟住咧，所以我好細個已經有保險嘅，咁解。但係其實都好清晰，其實我知道係要管理個，因為好多嘢都想睇到發生嘅。即係細個啲僆仔細個變大個咁，可能啲僆仔有機會啦，唔知有冇機會結婚啊？唔係我有冇命啊，係佢哋有冇機會啊？時係咪先？咁大個先得㗎。係啊，睇到大個係咪先？佢結唔結到婚就另一回事啊。係啊。咁都想睇到嘅，係啊。咁所以都會去處理嘅嘢嚟嘅，即係我依輪都開始去
調節自己早睡早起啊，即係呢個時間啦，同埋去調節嗰個飲食啊，都去慢慢調節緊翻。做緊嘅。係啊，理財我都係過往 around 大半年再重新去整理自己嘅理財嘅。直接問你，其實你知唔知自己嘅戶口幾多錢？你唔使答我銀碼，但係知唔知㗎？梗係知啦，點會唔知啊？我幾驚連啲人都唔好條數又咪大。OK，咁而家點樣管理法啊？咁因為我係一個始終收入可以有補下限嘅，一個補上限嘅。但係做生意唔係咁嘅喎，係咪啊？做生意所以更加係睇住條數，我今個月嘅收入可以 cover 幾耐咧？係啦，我係睇緊呢一樣嘢嘅。危險嘅點追咧？我至少去咩 level 咧？個數應該去邊個位咧？同埋仲有一家人要養喎。係啊，你太太都係創業啫喎。係啊，所以係好大嘅，其實條數係睇到自己好大，無論支出嗰個大到係有啲恐怖，我自己覺得，所以係好不能咁扯嘅。但係起碼係當好消息係乜嘢咧？就係嗰半年越清晰嘅時候，越容易有數字化。冇錯，啱。因為我都好知道，其實係一樣嘢，理財，你願意去理解自己財務個 money 點樣嚟，點樣走，個財先會知道點樣嚟你身邊。你要理佢啲財先會嚟咯。係啊，要 set 啲錢，簡單啲嚟講。所以點解我特登問呢個問題咧？因為我見啦咁啱啦嚇，係大部分嘅藝術家咧係唔識理財嘅。大部分正常啦，嚇佢哋都係講感覺嘅啫嘛。理財太實際，但係你要記住，你咧始終咧錢咧雖然唔係萬能，但係冇錢咧就萬萬不能，萬萬不能嘅。咁所以點解我特登講呢兩條？因為我知呢兩條文就一定中嘅，特別喺 keep 到我更加知一定中咧，就係健康同埋呢個財富。其實兩樣嘢都係無價寶嚟嘅，講真。係，但係正如你講。健康點解我特登呢條問題要 raise 出嚟講咧？等你自己諗法嗱，你自己都認，但係認其實你好快已經知就係、其實你知道健康嘅緊要就係，因為你仲有好多嘢要想睇、想見到或者想即期待啦，所以好好管理理財都係啦。咁同埋有一樣特性，如果大家喺呢個聽到呢個。即係中間嘅訪問，唔知有冇留意到，其實 Keith 有個好特性嘅，佢好多時喺錯裏邊好快會反思嘅。嗱，呢樣嘢唔係好難做到，淨係知錯咗咯，但係未必改，話改唔到，但係至少佢行動上會開始去改嘅。咁呢個係頭先有幾個例子啦，都睇到嘅。好啦，講翻啲唔好咁 heavy 嘅嘢啦，講翻啲輕鬆啲。咁其實你有冇咩偶像係你崇拜嘅？女優都得噶，唔係一定要藝術家噶。女優我又冇識好多。咁你有冇邊個係你偶像咧？不過講女優，我真係欣賞香港嗰個，即係咁勇敢，即係欣賞佢勇敢去。邊個？咩海唔知乜鬼咩？唔記得咗啦。咩人啊？即係最近咪喺香港有個女優走咗日本拍啊嘛。哦，嗰個咯，都好耐啊。好耐啦，即係我欣賞佢勇敢。OK，即係我最近又影拍 wedding 啦，撞到個以前有拍過香港三級片嘅演員。跟住叫我嗰刻唔會我同我 partner 嗰刻 partner 講，哇，其實我好想問佢一個問題，點解會接呢啲戲嘅？但係即係呢個，但係我係欣賞佢有個勇氣去接呢啲戲。唔係咁容易。即係要行出嗰一步啊嘛，係行出嗰一步，咁最後反而佢幫我問咗呢個問題，就因為問呢個勇氣仲夠可嘉喎，係佢係督我出嚟，我有呢條問題想問你啊咁樣。咁最後佢嘅答案係乜嘢啊？原來其實當年啊，即係好10幾年前，好多劇本其實好寫得唔好清晰嘅，佢都唔知去到咁誇張。哦，佢以為唔係3級片嚟嘅。可能知，但係唔知去到幾誇張程度。
呢個係佢演繹嚟嘅。係佢嘅演繹啦。咁佢話俾咗但我都佩服佢係接咗啲戲啦咁樣。咁你偶像係邊個？咁始終最近就係我爸爸啦，偶像。我真係你爸爸啊！真係我爸爸。即係我一個男人，佢唔係淨係單單可以有個令到屋企有個小孔之家咁簡單。佢7兄弟姊妹，再加2個表叔，因為我2個表叔係好細個就父母走咗，跟住就養埋佢。跟住我媽，咁但係我爸係最大嗰個，因為我阿爺好早就拜拜咗嘛，咁就係其實好細，我阿爸好細個就管呢一個咁大嘅家庭。OK，係啊，去到見到我而家啲姑姐啊、阿叔啊，全部都聽我老豆支笛嘅。即係佢仲要話得事嘅，話得事係唔係話一言就唔理任何人感受，一言就全部要接受，唔係嗰隻嚟，係個個都係心服口服地。大佬講嘢啱嘅，包括你都係咪啊？但係你不受控喎。咁佢講嘢啱，我純粹我不受控啫。哎呀，咁我都聽我老豆講，因為佢教育方式係。佢唔係打嘅，佢每次好似咧一講咧就開會咁樣嘅。講幾粒鐘嗰啲啊？係啊，所以細個聽唔明咯。但係你就知係已經咁咁咁啊？已經咁我咪我啲教育啊，俾我感覺嗰啲你咁樣嘅係啦。咁細個一定聽唔明嘅，細個做靚仔。咁但係其實佢即係佢勁在就係佢可以有一個唔單止一家之主，就係。即係2代一家之主係講做。係冇錯，啱，係啊，唔係估一代添，係管咗2代一家之主，所以係全世界係佩服佢嘅係。咁當然有啲阿叔啊、姑姐好似冇，有啲阿叔都曾經幫佢做嘢嘅。咁最細嘅阿叔做到而家係接佢生意啦。OK，係啊，跟咗佢10幾年啦。因為你就冇接到爸爸生意啦，因為你自己開信自己，同埋你都唔係中意嗰飯，都唔係中意嗰飯啊。不過我覺得自己蠢咗啦，幫佢轉化嗰個飯，冇算啦，過咗去啦，冇啦。但係我覺得你爸爸都嗱，雖然我真係唔識你爸爸，咁都略聽你咁，同埋你爸爸都算係開通嘅。開通啊，同埋佢係最強乜嘢咧？佢英文一隻字都唔識，但係佢做緊美國生意。係咯，嗰時冇 Google Translate 喎。冇㗎，佢點樣？靠拉叔㗎咋？拉叔都係英文都係慢慢學緊，嗰陣時都係慢慢學㗎咋。即係人一去絕境，就諗下辦法點生存。咁其實我知爸爸唔喺度啦。係啊。咁你嗰時爸爸即係你嘅偶像倒下來嘅時候，佢倒下嚟真係佢過身，你有咩感受㗎？哇！問呢啲嘅呢個位嗱嗰刻咧，嗰一秒咧咁講，嗰一秒咧，我好清晰個人，好清晰。因為我唔知點解一個好習慣遇到任何啲好激烈嘅情緒問題咧，即係附近冇好近自己又好咧，我個人係好清晰、好冷靜去面對嘅嗰下。咁犀利？呢啲係一個感情嘅激動嚟嘅喎。但係我嗰下係 block 得好勁。係反而係處理件事，自己處理件事先。任何嘢處理嗰件事先。嗰刻我就知道好快去我媽隔離，處理我媽感受先。係啊，幫佢要處理啲咩文件啊、咩嘢啊，要做啲乜嘢，係啦，係啦。咁就係啦，嗰刻就係全部都好理性嘅嗰一刻嘅自己。但係當件事完咗啦，放鬆晒、搞掂晒啦，就輪到自己啦。係啊，一定係呢樣嘢，一定係。同埋呢個我都需要好耐時間去消化添。當然啦，因為你偶像咁，同埋呢個偶像唔係我哋平時嗰啲 idol，係一個你親人啊嘛。咁都明嘅，因為身同感受，我爸爸都係，即係我都係咁錫我爸爸。我翻嚟啦，我又問你，喂，其實你有冇咩座右銘嘅咧？即係話你遇到嘢。呢句嘢真係幫到我做人真係靠佢。座右銘啊！你可以冇嘅，你都明知我啲唔用詞語表達嘅，冇啦，你大咁。咁而一幅相咧，如果用真係一幅相，有陣時我都會噶嘛。我有幅咁嘅圖，我就睇住呢樣嘢。
人生冇希望啦，靠呢個。我試過用一幅相去講出我心聲。我有一幅畫好中意嘅，但係佢唔係咩名畫嚟嘅，係我 friend 佢，我有日去到屋企見到幅畫，哇，正嗰幅畫。咁但係佢之後佢移民啦，嗰幅畫就俾我。嗰幅畫係咩咧？一個泳池，佢個泳池出面有個海，而嗰個人畫定係真係相嚟噶？畫嘅，畫嘅，唔係相嚟嘅，畫嘅。咁泳池入邊有人游緊水啦，個泳池出邊有個海啦，而有一個人係穿出咗個泳池游緊個海度。咁科幻嘅俾我感覺。你係講穿個泳池，穿咗個泳池有個窿爆咗開咗。哦，OK，爆開咗，個人係游出咗個海。哦，即係個泳池有個窿，點解你咁中意？即係我一睇嗰張相就知道 out of the box。所有嘢都要 out of the box 去思考，因為真係其實有時創作啦、影相都好啦。即係有陣時我都係對住我仔都係思考 out of the box， 佢咁樣做係咪真係錯先？哇！你個仔係一個好嘅功課嚟，我相信。咁係，佢真係俾你個好。其實每個家庭每個小朋友都係對父母嘅一個好好嘅功課嚟嘅。真嘅係啊，啱。不過最緊要係呢個功課，啲父母有冇好好去，佢都係學習，就真嘅係啦。咁今日我嘅關於佢個人嘅篇，我都訪問到呢度啦。Keith， 上次問你有冇咩想同我哋聽眾講啊？講嘅係反而我會問一個問題啊！喂，好啊，點問咧？中晒你咁醒嘅？好簡單嘅一個問題係 What next？ What next？ 你個 What next 係乜嘢？我 What next 好易啫，下一節咪知我一集講咩咯，會有預告嘅。唔該晒，好，今日講到呢度，好嘅，唔該晒，多謝阿 Keith 受我嘅訪問，傾咗一個咁珍貴嘅一篇啊！咁如果大家都喜歡呢一集，同埋我哋支持呢個節目嘅話呢，都請同時都可以讚好啦、訂閱啦、分享呢，或者喺 YouTube 嗰度呢留言區度留言，俾多啲建議我哋。咁另外同時呢，都希望 follow 埋我哋嘅 IG， 我哋嘅咩姐 Daily MEHJEHDAILY， 期待下一集再嚟收聽啊！拜拜。